喺香港出差返嚟，經過深中通道睇咗最美日落，今晚決定喺中山試下呢一間素菜館木池素食，以素養生，以民修心係佢哋餐廳嘅宗旨。入門咧就見到新中式嘅裝修風格，逢星期三咧仲有公益抄經活動，非常之推薦大家星期三過嚟嘅。呢一個咧就係蟲草花腰果淮山湯。用茶杯嚟飲嘅功夫湯，大家試過未呢？雖然呢個湯係冇加任何嘅肉，但係因為有腰果嘅香氣，飲起身非常之清甜。呢個係乾鍋菜花，加咗花椒喺裏邊爆香，而且仲有香芹嘅味道。呢個叫做缽仔萵筍蓮藕絲，你睇下嗰啲香氣撲面而嚟，而且佢食起身係非常之脆口嘅喎。仲有嚼頭，因為裏邊有豐富嘅素食纖維。我幫大家試下味道先。最後呢，我哋仲點咗一個石鍋拌飯。呢個拌飯呢，就由一啲葱絲啦、紫菜，仲有芝麻撈埋一齊，再加埋呢個香菇醬。食起身好有韓國嘅嗰種風味，但係佢又係中式嘅感覺。大家真係可以試一試呢個。最後呢，就飲埋煲湯，唔好嘥晒佢啦。我哋2個人加埋點咗2個餸1個飯，結果係食唔完嘅，仲打包添喎。好啦，我哋埋單啦，睇下幾錢？174蚊。今日就講到呢度，拜拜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